今日咧就等我 Vicky 咧分享一下8個咧喺廁所入面嘅選材嘅陷阱。你聽咗之後咧，咁你之後裝修咧都唔會有好大問題噶啦，好放心咁去裝修噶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廁所裝修如果揀錯物料咧，唔係講笑啊，真係會出事噶。唔止用得唔舒服咁簡單啦，有機會發毛積水，日日都要喺度抹，甚至跣親漏水，仲要成間再重做添啊！咁啊，一般大眾咧都未必知道入面咧有啲咁細微嘅細節嘅。大家記得睇晒成條片啊！第一點咧就講翻個地磚嘅選材啦。咁點解又要有分別咧？咁我哋會揀一個地磚咧，就會有分大細嘅。嗱，如果譬如你真係好想靚嘅，咁好多人咧都會揀一啲大塊嘅地磚啦。咁如果你話哇，我要求好緊要嘅，咁啊嗰個去水嗰個去方向咧，一定要，譬如我成日經常洗廁所嘅，啲水咧就會好流暢咁樣流到去嗰個去水窿度啦。咁咧你揀嘅瓷磚嘅尺寸咧就一定要唔好太大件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咧師傅咧就會因應翻你細件嘅瓷磚去做一個好流暢嘅斜度啦，咁可以去到你嗰個去水位置度嘅。如果太大塊嘅瓷磚咧，佢就好難做得到呢個咁準確流水性嘅地面鋪去啦。所以咧，你揀瓷磚都好緊要嘅。好啦，第二點咧就係玉屏啦。玉屏有乜好講咧？裝修之前咧，你或者有啲客咧，可能去到好尾後咧，先至去揀玉屏，咁就好大件事嘅。因為我哋都有試過咧，做一個企缸出嚟啦，咁啊到時個客原來咧去用一款咧係一啲掩門款嘅玉屏，或者佢唔中意趟門款啦。咁我做出嚟嗰個企缸之後咧，佢就未必用得到嗰個掩門款嘅玉屏嘅。咁所以咧，你揀選玉屏之前咧，最緊要咧喺裝修之前咧，同翻設計公司嗰度去傾啊。咁你會中意邊一款會好啲嘅？如果唔係到時咧又要去揞荷包俾錢再做嗰個企缸㗎。仲有啊，如果你哋揀掩門玉屏款咧，最緊要係唔好揀一啲向外開門款啊，因為呢啲咧向外開門款咧，你沖完涼咧。你沖完涼就會行出去浴室啦。如果向外開咧，咁佢啲水咧就會黐晒喺塊門度啦。如果你打開向外開咧，啲水咧就會滴晒落個地下度。到時你每一次沖完涼咧，你都要去拖地嘅，幾麻煩。嗱，做壁龕咧，唔係個個都會做啊，但係咧呢一點都好留意嘅。譬如啦，嗰幅牆身咧嗰個位置有一個壁龕啦。但係可能設計上咧會揀選咗一啲瓷磚咧，係一啲嘅好多花紋啊或者圖案會凹凹凸凸不平嘅瓷磚嘅。咁如果你壁龕位都跟翻用翻嗰種瓷磚咧，到時啊你嗰個平面放嘢個位置咧，你如果用嗰啲瓷磚咧，你就會積水啦，變咗即係去水去得冇咁好啦。咁每次沖完涼咧都會有啲水喺嗰個壁龕位置個面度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呢一個咧，你都一定要揀翻啲平面嘅，最好有光面啦、滑面啦。如果唔可以咧，就霧面都可以嘅。咁另外啦，做嗰陣時咧，嗰個壁龕面咧，最緊要有翻少少斜度啦，向外斜，等沖完涼啲水咧唔會喺度養咗喺入面，咁啊保持入面咧好清爽嘅時刻嘅，就唔會咁容易發毛咯，有水垢咯。同埋啦，最緊要啦。盡量都唔好用玻璃，因為玻璃咧好容易會黐咗水垢喺度嘅，因為經常都要8格，如果唔係咧會白蒙蒙噶啦嗰塊玻璃。好啦，第4點啦，都係企缸入面嘅選材，就係地下嗰塊雲石。咁啊，我哋好多時都有啲睇到一啲裝修設計咧，都會用到雲石啦，係好靚嘅，即係例如有啲酒店啦。咁點解我覺得唔好用雲石咧？因為你用雲石咧，佢雲石係天然物料啦，咁佢好多紋理啊，或者有啲細孔啊，同埋咧佢係比較容易脆啦。咁咧佢就好容易積咗啲水垢啊，或者係啲即係喺啲窿位咧會滋生咗啲細菌啦。咁啊，所以好難清潔嘅其實都。同埋咧，佢係天然石嚟噶嘛。
咁佢又好容易咧就會食色啦，即係可能用耐咗有啲顏色會走入去嘅，咁會變色嘅。仲有啦，如果你做得雲石喺個中間位一塊咧，多數都會四邊都有會做一個斜水坑嘅，即係去水坑啦。咁其實呢一個其實係好玩自己嘅。如果要自己清潔嘅話，咁咧會經常都要清潔嗰條4條坑嘅啦，因為佢好多水漬水垢嘅，同埋好容易積咗啲漬啦。如果你淺色嘅位咧，會變黃嘅。所以咧呢啲嘅設計咧，其實唔係咁好嘅。咁就算做坑渠咧，我哋多數都會做翻喺近住一個單邊去水位嘅坑會好啲咯。好啦，第5點啦，就係咧廁所選擇嘅瓷磚碰口嘅掃口啦。咁掃口咧，咁我最好咧，梗係建議梗係用美縫啦。點解啊？美縫咧，佢係一啲樹枝嚟噶嘛，咁樹枝塗咗落去嗰個罅隙度咧，佢有一個光面嘅，咁可以咧唔會發毛啦，又唔會食色啦。即係你其實沖水已經抹一抹咧，佢已經好乾淨嘅。但係咧，佢個缺點就係好貴，比較貴啲啦，比其他掃口粉做工啦，要揾特定嘅師傅去再做過，同埋咧時間會長咗啦。係啦，咁啊呢一個係首選之一啦。好啦，如果真係唔想做美縫嘅，咁點算好啊？咁就可以揀一啲大牌子嘅掃口粉啦，例如馬貝牌嗰啲掃口粉啦。咁佢咧有咩好處咧？防水啦、鎖色啦、防毛啦。咁佢就會比較其他牌子會好一啲嘅。如果其他牌子咧都會係較容易發毛啊，同埋好易甩出嚟。好啦，去到第6點啦。第6點咧就簡單啲啦。咁啊就係我想講下啲面盤櫃嘅選材嘅。咁啊，即係個櫃嘅顏色個面料啦。咁我哋主要都會用翻膠板嘅，就好少會用木皮嘅。如果你揀咗木皮咧，你就可能2年內已經係有啲位置已經爛咗出嚟㗎啦。因為我哋有啲客咧都試過用木皮嘅嗰個櫃，但係咧佢都好小心㗎啦，用嗰陣時，但係佢點都會咧洗面啊、洗手啊，會沾咗啲水滴咗落個櫃身度嘅，即係可能潑水洗面啦，滴嗰個櫃身度啦。咁可能你又唔記得抹啊，佢又會索咗落去咧，咁佢都會開始又會啲皮咧就會谷起爆㗎啦。咁啊，其實呢啲又好難整翻好佢嘅，所以咧廁所、廚房經常用啊，同埋潮濕嘅地方啦，我哋都會盡量都用翻膠板會比較好啲嘅。嗱，膠板有咩好處咧？因為佢最主要係防刮啦、防水啦、防潮啦，係啦，咁佢可以保護到個櫃身添嘅嚇，所以咧膠板係其實係好好處嘅。好啊，第7點咧就係鏡櫃嗰個除毛鏡啦。點解我會選擇一定要用呢？嗱，平時咧就唔係好覺嘅，即係平時夏天啊、秋天嗰啲時間咧，你沖完涼個鏡咧，可能你開埋浴室寶啊或者抽氣扇咧，個鏡佢都好乾爽嘅。就算冇除毛鏡啦，但係一去到冬天或者春天咧，咁你一沖完涼，因為個水溫會比較熱啲嘅冬天。咁嗰啲蒸汽特別犀利嘅，就算你開咗浴室寶或者抽氣扇咧，你一打開個浴室門咧，嗰塊鏡咧已經沾滿晒所有嘅霧水噶啦。到時咧你想去照下鏡、梳下頭、吹下頭咧，你又要攞個手抹啦，或者攞塊布抹得又唔乾淨啦，之後又要再繼續抹翻好去喎。咁所以咧，除毛鏡咧其實係特別好用嘅，佢一早喺沖涼前咧預先撳咗個掣咧，佢就可以慢慢移啦塊玻璃，咁就會令到呢嗰個位置咧就唔會可以照到鏡。第8點咧就講翻地磚咧，有咩好講啊？咁啊地磚咧其實咧設浴室咧入面咧最緊要咧就係防滑程度嘅。咁雖然咧你揀磚嗰陣時咧可能摸下佢，哇好鞋喎，咁啊覺得係鞋面啦。其實咧呢塊磚咧未必係一個有數據支持佢嘅鞋度嘅，即係防滑度嘅，有數據支持佢嘅防滑度嘅。所以揀廁所瓷磚咧，最緊要咧要有數據。咁我哋一定要睇翻佢嗰個 R 幾啦，我哋叫 R 幾防滑度。咁啊最緊要嘅，起碼都9啊至到11嘅，
係啦，咁呢個唔可以用靠做隻手去摸佢嘅，因為有啲手啊滑啲，有手鞋啲，摸落去咧覺得係嗰個感覺唔同嘅。到時咧你做完之後咧沖涼咧，會跣到攤攤腰咁啊！咁啊，今集嘅分享咧就去到呢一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呢條影片咧，記得 subscribe 同埋留意我哋嘅影片啦。如果有任何問題咧，可以喺留言區留言俾我哋啦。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